03年卷1 11題。咁 tran 呢係一個傳送數據嘅方法嚟嘅。咁首先有個起動位，一個 start bit 咧，咁另外有 stop bit， 咁另外尾一個嘅基數位，一個 parity， 咁另外有7個 bit 嘅 data。咁呢個數據位係裝住嗰個字符嘅 ASCII 碼7個 bit 嘅。咁假設而家我要傳送嘅係 CS 2個英文字母啦，咁個傳送嘅序列即係個 bit pattern 係點樣嘅呢？咁查翻個 ASCII table 咧 ，C 咧就67嚟嘅，咁而 S 就83。咁再將兩個數字變做二進制咧，呢個開頭個 start bit 就一定係0嚟嘅啦。咁另外7個 bit 嘅 data 啦，咁因為佢用咗個基數位嘅，咁即係1嘅數目要係單數，咁我哋數翻1個、2個、3個，咁啊已經係單數嚟噶啦。咁而下邊呢個呢，就4條1雙數，咁所以個 parity 呢，上面呢一個係0啦，而下邊嗰個係1嚟嘅。咁啊最尾有個 stop bit 係1啦。咁知道額外開銷方面呢，咁所以我哋傳送10個 bit 嘅時候呢，有3個 bit 呢就係額外開銷嚟嘅。咁所以3%即係30%。咁而 tran B 係另一個傳送數據嘅方法，咁咪成個 block 咁樣傳送嘅。咁首先有個前同步嘅 bit pattern 呢，就8個 bit 嘅，有個後同步嘅 bit pattern 就8個 bit 咧。咁而中間嘅 data 呢個數據就64 bit 嘅。咁舉例子啊，下邊有8乘8 64個啦。咁頭7個係個 ASCII 啦，咁而跟住最尾個係個 parity 嚟嘅。咁而打值亦都有個 parity 啦。咁而最尾有個 P 呢，就係將下邊嗰7個嘅 bit 呢，就再做一個 parity， 全部用晒偶數位嘅。咁你用呢個方法做傳輸嘅時候，每一次一個 block 啦，每個 block 係有7個嘅字符啦，1去到7啦。咁但係如果我哋只需要傳送4個字符嘅話，即係唔夠7個嘅時候呢，咁其餘剩翻嗰3個呢，就我哋會補啲0落去嘅。咁呢個叫一個填充位，目的係想填滿翻7個字符。咁舉個例子咧，下邊呢一個 block 你見到係第7行咧，全部0晒嘅。咁呢一行就係補充位啦。咁而佢傳送係6個字符，咁第7個填翻0落去，令佢砌夠8乘8 64個 bit。咁今次用嘅 parity 係偶數位咧，咁所以1嘅數目要係雙數嘅。咁喺傳送嘅過程當中呢，有一個錯誤發生，咁可唔可以揾到出嚟係邊個錯呢？咁我哋睇翻啦，第一行呢就1 2 3 4 4條1啦，就啱嘅。第二行呢都啱嘅。咁但係第4行呢，就1 2 3得3個1，咁所以呢行肯定錯咗啦。咁而打值呢，亦都揾到第5行錯啦。咁所以錯邊一 bit 呢？咁應該係4同埋5之間呢一個 bit 係錯咗嘅。咁所以錯誤咗個 bit 呢，就係第4行第5。咁所以我去做個更正呢，就呢一個就唔係0係1嚟噶啦。咁一錯誤個位我哋改正翻啦。咁究竟佢係代表咗啲咩嘅資料呢？咁中間呢7749個 bit 係想傳送啲咩嘅字符呢？咁我哋先望一望第一行先啦，就1001001嘅。咁所以呢，將佢轉翻做10進制，1248163264。咁所以呢，加埋係73嘅。咁73代表啲咩呢？咁我哋查翻個 ASCII table 咧，73代表個 I 嘅。咁而第二行就1001100啦，咁所以我哋轉翻做咗10進制呢，1248163264。咁所以加埋76。咁76我哋查翻個 ASCII table 呢，係代表個 L 字嘅。咁所以成個要傳送嘅信息呢，就係 I love you 啦。